我要投訴你哋啊！嘈乜鬼嘢啊？咁大聲阻住我瞓晏覺。做乜唔俾人嘈啊？我有資格嘈啦，幾時輪到你出聲啊？你知唔知我輪迴咗好幾世人啊？咁啱先至頭先可以俾我投注到好人家，我小心翼翼咁喺個準頭嗰個留咗8個月，啱啱準備出世啊！啱啱唔知邊條撲街突然間一腳篩咗我出去，你哋個系統同我講，我又投胎失敗啦，咩回事啊？唔公平！咁係因為你黑仔啫，唔使錢又想投注好人家，人哋使咗錢未必投到啊，知唔知啊？我都冇使錢，我黑咩仔啊？你都話啦，冇使錢未必投到啊嘛！你唔使錢仲想個天跌嚿金俾你執，發夢啦你！投胎須知有冇睇過啊？冇聽過啊，乜 Q 係投胎須知啊？讀俾你聽。投胎須知咧，唔使錢就隨機投，唔保證你過㗎。VIP 咧係唔使排隊，但係保證你過。SVIP 咧就指定你投去邊主人家，仲唔使排隊，隨時都可以插隊㗎。有冇睇清楚㗎？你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呢啲冇使錢嘅咧，投咗個好胎咧，揀咗個好位咧，都係幫你哋啲 SVIP 排隊係嘛？咁真係好唔公平啫！咁你哋扮個死人 SVIP 要幾多錢啊？好平啫，普通 VIP 300億，SVIP 咧800億。你哋咁嘅地府嘅規矩邊係得㗎？完全一啲都唔公平嘅。呢個唔係地府嘅規矩，係世界嘅規矩啊，僆仔。